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一語道破。嗱，俗語話咧就風水佬呃你10年8年，咁但係咧你睇呢個一語道破咧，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口噏咁噏中啲嘢嘅嚇，仲要及時噏中個市添嚇。咁啊，例如上個禮拜咧，就大字標題就話美股泡沫之聲浮現，慎防調整將至。話口未完呢，星期二同星期三呢，嗰個美股呢真係插水喎。咁啊，7號同8號啊，咁啊道指呢兩日呢跌咗成超過1200點嘅，咁啊納指都跌近500點，夾喺中間嗰個 S&P 呢就跌超過100點嘅。咁啊雖然呢星期四同星期五升翻啲，但係今朝呢嗰個美股期貨又再跌過。三大指數嘅期貨咧，大概跌0.4到1%不等嚇。咁啊，點解美股會突然間咁樣升下又跌下咧？咁跌起上嚟都跌得幾急㗎喎嚇。主要原因咧，當然係各路英雄啦，大家都知道係幫呢個 SpaceX 上市咧就抬轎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圍內人咧賺到盤滿㗎啦。嗱，佢股價 IPO 咧就135蚊美金就係一股，咁佢上市咧最高去到225蚊。咁你諗啦，升成60%有多喎嚇。咁啊，仲有啲大行咧，據聞淨係 fee 都收成5億美元嚇。咁啊，上市前後衝一輪上去，咁啊唔可以無止境咁升噶嘛，係咪先嚇？當中咧真係有唔少水分噶啦，因為已經 price in 咗啦。換言之，即係咩咧？即係話咧，你嗰個 SpaceX 上市，你冇錢賺，我畫個餅俾你食，嗰個餅值2萬億喎嚇。跟住咧，佢仲唔止喎，仲要發債立多250億添嚇。咁啊，幾時先有回報咧嚇？此其一咯喎。咁第二咧就係呢個 AI 概念咧，就炒個不亦樂乎，好似停唔到咁。咁但係明眼人亦都睇到，喂，你燒銀紙咧就真係快過賺錢嚇。咁啊，嗰啲大型即係大模型嗰啲賺錢速度咧，就真係又低過預期嚇。咁啊，所故此咧，市場都係已經傳話，喂，會唔會係有泡沫出現啊？咁所以我哋先至上個禮拜先至講啦，係嘛？不過市場參與者就即係對呢啲咁嘅 AI 嘅概念咧，就無限憧憬嘅。每次咧無厘頭咁插一插水咧，又有人衝翻去幫佢買翻上嚟㗎。咁所以咧，上星期五咧，納指同埋呢個標普咧就都上翻啲，就做個周高添，個 week high。咁如果係咁嘅，星期二、星期三懟咗，有食唔食嘅真係罪大惡極啦，因為而家個市咧就好快嘅。嗱，我哋呢次要講咧就係上星期初個市跌。其實係有啲運氣嘅，咁急插嘅原因咧就係特朗普咧，佢去呢個安哥拉，即係土耳其安哥拉開呢個北約嘅峰會嘅時候咧，佢就話美伊嗰個諒解備忘錄都係已經終結啦，咁即係話俾你聽，和談咧就玩完完蛋啦。咁佢哋要終止撤銷呢個伊朗出售石油嘅制裁之餘咧，咁仲要恢復對伊朗嘅轟炸咁樣噏一噏咧，美股梗係應聲倒地㗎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就唔係倒地喎，有一樣係升空喎，嗰個就係油價啦。油價星期三最高咧就由67、8蚊桶咧飆到上去76蚊一桶嘅呢個係 WTI。咁啱傳嚟就話美金過去一個星期咧就發動咗3輪嘅空襲對伊朗，就打擊咗呢個140個目標添。咁伊朗革命衛隊就宣布關閉霍爾木茲海峽。油價星期五就本來收呢個71個4嘅，碌翻啲落嚟嘅，但係今朝去翻74個6啦。美股喺呢個戰爭重燃，當然係受壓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一陣再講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冠一，個個都叫我黃 Sir 嘅。而家 join 我嗰個 Patreon 咧，就可以率先知道我獨家對市場嘅分析。Patreon 會員將會享有專屬限定內容。每星期嘅獨家影片同文章，為你分析環球投資市場，仲會以宏觀角度對股市、外匯、債券、商品、資源等市場作前瞻性嘅分析。少少嘅付出，隨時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回報。立即join我 Patreon啦！